冰鮮或者游水嘅龍蝦，鮮甜惹味，肉質豐厚嫩爽，係人間嘅美食。冰鮮龍蝦價錢更加划算，味道又毫不遜色。金銀蒜蒸龍蝦更加能夠提升龍蝦嘅鮮甜同埋味道嘅層次。龍蝦係人人嘅至愛，過時過節、家庭團聚，一棚人食住呢個龍蝦，特別覺得高興同埋幸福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冰鮮或者游水嘅龍蝦尾2隻，每隻大概4到5安士，去衣嘅蒜頭10到12粒，蔥3條，幼鹽1/8茶匙。蒜頭洗乾淨咗之後呢，就輕輕揾啲廚房紙抹一抹佢。我哋有部分嘅蒜頭呢係會揾油呢係爆到佢金黃色嘅，咁所以我哋就盡量即係抹乾佢啦。咁然後我哋就切片啦，然後就將個蒜頭就係切成蒜頭碎嘅。咁啲蒜頭呢就已經切好咗啦。咁我哋有一半呢就將佢放喺個碗嗰度，將大概1/8茶匙嘅幼鹽就放喺個碗嗰度，佢同蒜頭碎呢係撈勻佢啊。好少嘅鹽，將佢呢係輕輕醃一醃佢嘅。另一半嘅我哋就放喺個細碟度，一陣間呢就係攞去炸佢成為金蒜嘅。葱呢洗淨咗就切成葱粒備用。咁呢度呢我有大概1/3杯嘅油。首先呢就將啲油呢係燒熱咗先，咁佢已經熱啦，加入細碟裏邊所有嘅蒜頭碎，就閂去一個中火，甚至中火偏細少少嘅火啦，輕輕去炸到佢淺金黃色，咁就要攞起嚟噶啦。咁我哋不時咧係攪拌住佢嘅，炸咗佢大概係3分鐘，開始轉色咯，就係要攞起去將佢過篩噶啦，過篩啦。你見嗰啲蒜頭粒咧已經係金黃色噶啦，1湯匙半嘅油咧就倒落我哋嗰啲生蒜嗰度，撈一撈佢，即係嗰啲油咧係要冚過我哋嗰個蒜頭就得噶啦。將啲炸咗嘅蒜頭咧亦都放埋落去，咁呢個就成為我哋嘅金銀蒜。我要等佢攤凍先至可以用嚟蒸呢個龍蝦嘅，記住要攤凍先至好放喺龍蝦面上高。咁我有2隻4安士到5安士嘅龍蝦呢，喺雪櫃裏邊完全解冰之後呢，就沖洗一下。我哋用廚房鉸剪喺龍蝦嘅背部中間剪開呢個殼，至到呢個尾部。用一個刀啦，你用個大菜刀亦都得㗎吓。咁我哋呢，就將佢喺中間切開為2邊，攞走背部嘅碎殼同埋腸。蒸完之後呢，佢會攣起嚟嘅，即係剪佢3、4下，連埋啲肉，連埋嗰個殼下，個底殼啊，背部嘅位置呢，亦都輕輕剪幾下龍蝦肉，但係呢唔剪嗰啲殼嘅，出嚟嗰個形態係好睇啲，食亦都容易啲。所有嘅龍蝦我哋都係咁樣處理好。蒸鍋就快燒開嘅時候呢，咁我就將啲金銀蒜呢就放落個龍蝦度啦。咁每一邊呢，我哋都放大概係大半湯匙啦。喺北美、香港或者其他東南亞嘅地方，應該好容易買到呢個冰鮮嘅龍蝦尾嘅。個蒸鍋呢，就用大火燒開咗啦。咁我哋就加入我哋嘅龍蝦啦，加蓋，用大火蒸佢2分40秒。如果用游水嘅龍蝦，要開邊，去除咗龍蝦腮，龍蝦頭同槓分開嚟蒸，加入呢個金銀蒜喺龍蝦鉗同埋頭嘅2邊。蒸鍋燒開咗之後呢，就用大火蒸10分鐘。咁龍蝦膏同埋個鉗呢都會蒸熟啦。又蒸咗佢2分40秒啦。加入蔥花，加蓋，關火焗15秒。金銀蒜蒸龍蝦實在太惹味好食，係容易做嘅美食，蒸一碟同屋企人嘆翻下啦。
小廚 Sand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